佢哋一齊玩秘遺器，佢而家俾個火爐煮緊。大家好，我係茶仔，我而家變咗熱茶，檸檬茶，檸檬熱茶，檸檬開心茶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我係哪吒，熱到食。你係火啊？OK。我哋食 pizza。hamburger。yum。hamburger。hamburger。yum。自帶音效 yum。你知唔知道咧？Roblox 講 hamburger 咧，佢係講 hamburger。哇，好醜嘅熊貓 B 啊！好核突。睇咩熊貓 B 啊？海洋公園有賣呢啲好核突嘅BB 公仔嘅。點解仲會有一個隻眼咁細嘅熊貓嘅？佢叫阿成，側邊嗰啲嘢會俾黃標。我要跳舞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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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咩啊？你識唔識跳啊？呢個係我學校校歌。我棘到。你識唔識跳啊？咁跳啊！你都唔識跳舞，咁樣跳啊！你喺邊啊？我俾你睇。你有嗰個，你識嗰一個拖埋。哦，棘到。哇！你條你一講你就會俾黃標。你條我個字係最高喎。啊！我比你高啊！你幾多啊？啊？ 6，我同你並列嘅喎，我6。咩6啊？我嗰個惡意係6，你係咪都係6啊？係啊，我都係6。快我哋兩個一齊當啦。Follow me，Uncle Daddy。我哋一齊去捉培根頭，我中意食培根頭。唔係啊，淨係一個可以做嘅啫。咁一係就我做，一係就你做。唔知啊，好恐可能怖。你做，因為咧我係菜雞啊嘛。求下你，唔好我做。佢搲我。救命啊！我已經喺度出唔到去啊！啊！公炮。Uncle Daddy，follow me。大家就係呢個表哥識一個技能嘅就係爬牆。冇錯，顯示俾你哋睇。去，我都識。我係壁虎。我係蜘蛛俠。開始啦。Yes 啊？邊個都唔係。我哋兩個，你係咪呢個披薩員啊？係啊，我係披薩員。你嗰個乜嘢嗰個披薩員啊？係啊。呢個啊。俾你啊，喺地下。你要撳一撳，你要撳。撳佢啊？係撳披薩。係啊，係。撳咗啦。撳住啊！強撳啊？係啊。走啊！快啲走啊！飲。走。OK， 走咗。其他人。我食靈魂漢堡。走。我食咗靈魂漢堡，我去另外一個地方。OK。我哋去收發電機。我哋上去樓梯睇下有冇發電機。冇，跳翻落去。跳樓。Oh no！驚你啊！咦？佢唔殺我。走啊！
我會紀念你嘅誠意嘅。大家如果聽到一啲奇怪嘅聲嘅話呢，就係可能係我表弟賊仔佢嘅嫲嫲或者佢自己唔小心講嘢。我同我隻手喺度，喂！我同佢喺度搖。Miss Triangle， 我流口水。我係 Spiderman。你幫我睇下個 Jason 喺邊？我啱啱真啲以為你冇咗添。原來個披薩員唔係你嚟㗎。咩啊？我係披薩員啊！我有兩個披薩員啊嘛，其中一個披薩員死咗，我唔知係咪你。我未死，我喺碌柱度。爽！你揾下我喺邊？你死咗之後？你死咗啦？你死咗未啊？我未啊。OK， 咁你死咗之後睇下我喺邊。點解外面都有 Jason 㗎？好恐怖！你覺得做咩角色好啊？唔知。你覺得做咩角色好啊？我唔知啊！你唔好講嘢住。我要死啦！就嚟。Jason 呢？大家唔係啊！大家 Jason 呢？我差啲以為佢嚟咗主世界。哦 ，Jason 喺山度。我幫你睇下個 Jason 啊！大家 Jason， 我哋唔知佢喺邊，所以我哋Jason 我叫啦 Miss Delicious Jason 喺度追緊你。Miss Delicious， 佢唔係追緊我。快走啊！個 Jason 啱啱個建築師死嘅。我唔知你講乜。Mango， 我會繞圈，就係喺呢個玻璃大廈嗰度會繞圈。哇！即係兜嚟兜去。係，我就係咁樣同佢。啊死我 ！No！ 啊，好痛啊，大家。做乜踩我嘅？你媽咪咁樣我會黃標㗎。你估我喺邊？Hello。估唔估到啊？你要嚟揾你。見唔到就唔算啊。見到啊。你啱啱OK， 你見唔到啊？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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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。我個藥惡意好高啊！我同你一樣㗎，都係7。我哋要睇熊貓 B 啊！我直接爬牆上去睇熊貓 B。哇！開始啦！係你啊 ！Oh my god！我唔中意。我用第一人稱玩啦，今次。好刺激喎！第一人稱。狂暴速度。哇！大家係第一人稱，好刺激啊！我嘅夢想係唔想見到你。咁你個夢想要失蹤啦？好鬼激！咕嘎，對唔住，卡，你唔好打我，卡，你唔好打我。我知我係你嚟㗎。
咕咕嘎嘎。呵。有醫療包啊呢度。多謝。去打佢，打佢！佢識反擊㗎。攞個披薩，攞個披薩。呢件古傑㗎。打撈面。突然間狂暴，睇下邊個會命上去邊個都劈唔中。邊個？你俾人打中。你做乜嘢啊？呢個機械仔！俾你打下咯。哎呀！黐死你！拜拜。我好大聲。ăn cột thế nè. Follow me là follow me. 俾 pizza 你哋食。Yes。狂暴速度。呵。標記。個㗎。芒果。我淨係對呢個機械人有興趣。芒果的咧。呢個幾㗎？個幾？啊呢一撒，唉！啊呢架似嗰個邊㗎？呢個友好嘅歌。該。啊！蜘蛛。切你！跳。Yes，贏咗啊！其實呢家我哋贏咗嘅嗰陣時，坐喺張台度會咁應該係痛苦。你做啦，唔係應該係你做。係冇錯。背拍夜間便利店。冇錯。做一個預早科普先，快咯你做一個嘅咧。下集預告先，就係咧夜間便利店咧就可以買一啲嘢之後食，之後咁食細細量食，仲有個聲音添。係啊，係韓國人做嘅。係，跟住如果有人想有觀眾想同我哋玩被 Yes 又或者夜間便利店嘅話，被遺棄啊！係被遺棄，被遺棄。咩叫被遺棄？殺人咯！好長唱啊！揾唔到出口添。哦呢度。我同佢哋一齊行嘅。有人咩？打到啦！你打到邊個啊？打到人咯！有，佢送咗一個醫療包俾我。哇！隻眼。百事可樂味道超甜。哇！我靠！我好似聽到你把聲。Oh my god！我叫你啦，你好殘忍。
我跌咗落去。你唔好突然間好似鬼咁冒出嚟啊！我幾間冇入喎咋？打乜嘢？慈善機構。慈善機構。慈善機構。慈善。你點唯一淨係帶我嘅？你有問題啊！睇下其他人。唉。冇事。好。其實做個殺手都好難玩。我好彩。俾你哋打到死我爭啲。個白金啦 Star，嗰 You are the good god。我中意食漢，我中意食熱狗。走開啦！走開啦！阿伯，你我 E， 我 E， 我 E。啊頭。點解係咁喺度轉嘅？哦。你有冇叫我阿媽係咁喺度轉啊？你咪 O E 咯。啊，呢個係咪你愛 pizza 未？OK， 我係嗰個。你有急嘅，你有。抱團先，抱團。過嚟。你要 pizza 嘅時候同我講，pizza 可以回血。pizza。OK。要冇血先至可以食。OK。咁我留喺呢個備用。嗰個係咪 Jason 嚟㗎？唔係，冇錯。係 Jason。Uncle 爹咧。我幫兒童。救我！別殺我！啊！別殺我！I am the building man。我啱啱棘住喎。GG。你冇 GG。收個發電機。喺兄弟遇害嘅時候解發電機。飲。救我！救我啊！石板機。慈善機構。我冇俾斬過血喎。我冇斬過血。救我！好痛啊！慈善機構。Uncle 爹咧 ，Follow me。我 hello。I am Siri。走位。我匿喺棵樹度，好驚死。Yes。自動守規。PC 排隊快定齊。腳對齊，唔係眼望前，手垂低，腳對齊。有個同學係咁講嘅，眼望前，手垂低，腳對齊，插隊快正齊。我匿喺度唔喐就得啦。慈善機構死緊。
大家你望下，我就係咁樣匿喺度，我就影到嘢。好大雨啊！度。Jason 佢係向咩方行嘅？唔知答案係北方。你做咩將佢打嚟我度啊？我我黐線㗎你！你可以望我。佢唔係黐線㗎，做乜將個 Jason 打落我度啊望我。 ？OK 睇緊你 ，Jason 追緊你，喲，跑啊！跑啊！誒，咁都點解會有心機嘅？我睇下 Jason 先。佢一定諗唔到我會向後兜。大哥，你死咗！ Oh no！我睇下有冇新角色，有咩新角色？Follow me，follow me。我覺得咧，I you wanna follow me，follow me。What is this？我係咪已經有咗個手威嗰個技術啦？冇錯，我覺得咧，You can 自己 follow me，follow me。但你係Jason之後咧，你咧咁樣衝過嚟之後，我試下兜過嚟，係咪咁啊？聽佢插刀嘅時候兜，之後你要上樓，之後直接咁啊，直接跑過去，未？直接跑去其他地方。阿爸師傅，follow me，follow me，follow me。你等我，大家，你望下呢隻衰啊你等我喺度邊。 ！Ring around the roots。我咿呀喲咿呀喲咿呀喲咿呀，哇！我自己整嘅。大家有隻惡意貓啊！各位觀眾，你望下，有隻惡意貓啊！咩啊？哎呀，冇嘢唔好講。你啲係到 Sonic 嘅？我係烏龜，我行得好慢。大家如果聽到有啲聲嘅話咧，唔好介意，係因為係我媽咪講嘢。有聽到一啲呼咁嘅聲咧，就放鬆，一係冷氣機聲。嗯。我咿呀喲咿呀。我哋睇下人哋點玩啊！哇！得返個 building man 咋？Oh no！哎呀！踩扁咗。好。我行唔到啊！點解嘅？唔知。我熱貓。我完全係冇喐過。呢隻貓識講嘢嘅。我點算啊？我我我係唔規則咁樣轉喎。哈哈。
即係轉之前會傾一傾。做早操 Jason， ，Jason。你係咪用冇事啦。你係咪用第一人稱玩㗎？係啊，係啊，第一人稱好刺激。點解啲花係波形嘅？嗰個係咪你嚟㗎？嚟我哋收同一台發電機。係啊，我嚟嘅。唔好理，繼續收。我會刺激。我哋要匿入房之後，佢冇發現我。OK，我收完。俾個 pizza，俾咗啦， OK。俾人食咗。正。Jason 嚟啦。好慢㗎。馬人。佢會突然間衝過嚟啊！打死咗。我會轉圈，我會轉圈。Oh my god！師傅嚟晒，師傅嚟晒，匿入櫃桶。冇事食 pizza。冇事，送個 pizza 俾我。得咋，我要有冷卻時間30幾秒。我喺屋裏面。我嚟啦。冇啊。嘅牆角。蘿蔔刀。pizza。等陣，未有住，喺度匿下先。好快！過嚟！第一次就可以變一塊㗎啦。俾你，呢度。食咗。好，我俾慢速。我標畫牆嗰度。高峰。標畫牆嗰度有發電機。唔係，我死緊。死咗！你要死？我死咗。你真係咁想死嘅？我死咗啊！你唔好講廢話，你好煩啊！我睇你先。你食咩 pizza 啫？你明明就滿血。茶仔，你有400幾蚊，點解唔買嗰個 pizza 人啊？我哋可以互相食 pizza。我想買追捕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想睇下追捕者有乜咁好用嘅技能，用Jason好似唔係太恐怖。記憶夢啦，都是一種擊敗的感覺。嗚咕咕！得我一個咋？嚇？睇下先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個。仲有一個人咋？仲有2個。OK。加埋你3個人，然後1個追捕者。收，得，我幫你睇有冇。你幫下周圍，你一見到追捕者靠近我呢度，你就叫我跑。我係咪蠢材啊？佢未嚟，暫時未嚟，得你一個。
唉，笑死！好多我冇啦，最近。切！做咩唔聽我講嘢？搞到我嘥咗一塊披薩添。我起碼都會俾佢打一刀啊！你搞到我嘥咗一塊披薩，好慘啊！我而家諗好咯，我要買披薩嘅。好，我哋就可以互相食嘅，飲披薩好好食。咩啊？我唔使買過，我直接有咯。吓？你之前買咗啊？我驚好可愛。我幾好蚊買喺邊度睇㗎？你撳4000，哎呀！你撳個錢，然後買嗰個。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。係咯，Uncle 的你長春大紅就一下都狂拉稀。吓狂屙屎 ？Yes， 哦，唔係我唔係。好彩唔係喎。好，我係披薩魚。呢個係咪我？呢個係咪你啊？我係披薩魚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豬架圈嗰個。我都係。啊，好。其實你長夾我開焗見貴，需要有披薩嘅。你點樣長撳就可以有啊？長唔係你咧個手指去人哋嗰度就可以叫人哋個名。Your mother。你手指撳住我，你就可以叫我。我要 P 批。咩你要仆街？我要披薩。高峰時段係用嚟做乜嘢㗎？跑步。跑得超級快啊！係。即係翻工時啊！係。打工人。巔峰時段。唔好搞喎，大哥！我唔好聊㗎。有 pizza 自己食。好補啊！呢個 pizza。點解食咗 pizza 我仲會死嘅？我死咗啊！你唔可以食自己嘅披薩。哎呀！我真係好蠢啊！OK。嗱，姐爹唱歌我生日沙沙貝，食話食乜？馬貝，你識唔識？你識唔識嗰個乜嘢長跳啊？真係屌啊！即係架長跳。冇。先好啦。爬上去個牆度先，之後就係咁跳。你唔好講嘢住，你唔好講嘢住。我叫你可以講嘢，你先講嘢。痛啊！我隻手。我可唔可以提你隻鬼喺邊啊？可以。係佢喺你個下面。我個下面冇嘢。佢喺下面嗰個，佢準備要上嚟啦。落去。佢又落返嚟啦，走。佢上樓梯啦。落去。
你拖緊時間。佢準備落嚟啦。好痛，好痛。佢跳落嚟啊！佢而家喺中間遊走。佢而家喺度追緊你嘅隊友。我要死啦快啲 ！Yes，let's go。 ！Let's go， 係我個指引。我個指引為你帶嚟慶祝。多謝。媽咪，多謝。藍莓。藍莓。啊 yes， 紅豆，紅豆，我仔公，哦耶，大家我哋贏咗，好開心啊，好嘢，係。都因為阿太仔啊，耶，係，哦。哦，哇！有啲難喎。呢隻又好勁㗎，咩？呢隻又好勁。咁我就喺呢個塔度唔落去啦。Hello，見唔見到我啊我呢個嚟收發電機。？OK。哦。yes。冇事。嗰隻嘢咧，我去觀仔啊！佢喺下面種緊 pizza，好好聽啊個音樂。我都得啦。佢嚟啦！佢嚟啦！好刺激啊！壞消息就係個披薩員得80血。好痛啊！我要披薩，俾我披薩。你係咪喺個塔上面啊？係。我即刻嚟。嚟。佢喺嗰度，我想先掉落去。隻披薩。唔該晒我食咗披薩啦。食咗未？食咗，好舒服。但係我仲想要一個。我仲有31秒。但係新手玩呢個星就唔係太好。但係重點係佢唔係新手喎。快過嚟收發電機。唔得住，我要死啦！我喺度匿下先。係啊，要死啦！哇！死咗，燒死咗。你死咗啊？係啊，我睇下你先。鬼嚟啦！鬼嚟啊！鬼係鬼。你掟披薩俾隻鬼？隻鬼食披薩嘅咩？隻鬼本身就係派披薩。你有冇睇我？我睇緊啦，啱啱你掉個披薩俾佢。哦，鬼！大家今集就到呢度啦。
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同埋咧，唔好唔記得保持正面能量先至可以幸福，同埋唔好唔記得訂閱同埋撳個讚，拜拜。拜拜。耶。